大家好，我係 Candice 啊。咁你呢有冇試過呢一種體驗呢？就係明明呢喺某件事嘅細節你係記得好清楚，但係唔知點解呢，現實呢又好似完全唔一樣。明明生活上邊呢係有一啲阻滯，但係呢又唔明點解突然間呢件事又順咗喎，甚至呢身邊嘅人同埋環境，好似有時突然間又好似變咗第二樣嘢咁樣。咁好多人呢就會覺得，咦？呢啲係咪我自己記憶力差咗啊？或者我係壓力大咗啊？甚至以為係自己係咪穿越咗啊？但係呢，今日呢，我想同你講一個真相俾你知，你根本呢就唔係穿越咗，而係你嘅潛意識顯化咗一啲嘢。咁而好輕輕咁樣呢，就呢件事帶你去咗去另一條平行時空嘅時空上邊。咁其實呢，你以為呢顯化係一個創造未來，其實就大錯特錯啦。顯化呢，其實係一個本質，咁係一個調整自身頻率，跳去已經實現你嘅願望嘅時空。當你呢放下咗一啲內耗啊，或者係清理咗一啲負能量嘅時候，咁嗰啲頻率呢，一對齊咗你嘅願景呢，咁宇宙呢就會自動幫你呢去切換你嘅現實嘅軌跡，由舊嘅時空，例如痛苦啊，或者係困頓啊，或者係難人難事啊，咁係會慢慢呢將佢脫落，而新嘅時空呢，就係一個好順啊，好豐盛啊，好美好，咁甚至係展開一個自動嘅發展咁樣。咁而大多數呢嘅人跳去一個新嘅時空呢，自己都唔知嘅，只係覺得咦，係咪咁啱咋？其實呢一啲係有跡可尋嘅。咁第一，你會發現呢，其實呢認住呢4個時空跳躍嘅真實徵兆當中，如果有2個呢你都中咗嘅話呢，就證明你顯化成功啦。第一，記憶同埋現實呢係嚴重不符，舊嘅時空嘅你經歷，舊嘅時空嘅你嘅經歷呢，喺新嘅時空裏面呢，好似從未發生過咁樣。第二，周邊呢好似變輕咗，焦慮感好似突然消失咗。以前呢執着嘅嘢呢，唔知點解突然間覺得呢啲都唔緊要噶啦。第三，難人難事自動遠離啦，貴人呢同埋機會莫名其妙咁樣出現咗。第四，就係願望唔使即刻追求，輕輕鬆鬆咁樣就實現咗，努力同埋回報係完全係成正比咁樣。咁之前呢，有一個故事想同大家分享嘅。咁之前呢，就有一個呢每一日呢都返工嘅人啦，咁佢呢就喺工作上面呢成日都受到折磨啦，同事好似唔係好中意佢啊，跟住上司好似特登都刁難下佢啊，咁同埋呢，咁佢嘅工作量呢係好多啊咁樣。咁佢呢就堅持呢每一日呢做一個顯化和諧嘅工作。咁佢就每一日都喺度諗啊，呢個環境呢係我應該係要點樣嘅，啲同事應該係點嘅樣嘅，老細應該對住我係咩面口嘅咁樣。佢就3星期之後呢，就同事針對佢嘅同事呢，竟然呢就調動咗個崗位啦。咁上司呢無端端又變得好包容佢，連佢之前被刁難嘅事呢，好似呢突然間好似冇發生過一樣咯，喺公司入邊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一個跳咗去另一個時空線嘅案例啦。咁最後想分享3個超實用嘅技巧，幫你穩定同埋留喺一個高頻嘅好時空入邊，而唔使掉返出去舊時空嘅。第一，就係絕對唔回望，唔再懷念舊時空嘅痛苦，又唔再諗佢，
同埋唔好感到任何嘅遺憾。回望呢，就等於拉低你嘅頻率，拉返你去舊嘅時空啦。第二就係每一日呢都要堅持清理，用10分鐘深呼吸去將唔好嘅嘢去釋放，殘留嘅唔好嘅能量將佢釋放出嚟。咁我之後其實都會有啲視頻，大家可以再睇下，有教大家點樣去釋放嘅。第三，重複肯定語句。咁譬如我哋可以 set 2句句子或者1句句子啦。咁我喺呢度俾一個簡單嘅例句俾你哋。譬如話啦，我已經穩定喺一個順水豐盛嘅時空線，所有願望皆已實現。咁你可以講3次呢句嘢咯。咁跟住記住一樣嘢，穩定頻率，時空先至會穩定，好運先至會一直跟住你啦。咁所以呢，下次再發現有啲同現實唔對版，同記憶唔對版嘅時候，唔好懷疑自己。你應該要恭喜自己，你已經成功切換顯化咗一個好嘅時空線啦。咁而改變咗你可以有一個更好、更好、更豐盛嘅人生。咁如果大家呢想繼續呢聽我嘅分享，有關於好似今日咁有趣嘅題材啦，咁跟住能量提升嘅方式啦，咁記得要訂閱我嘅頻道。我係 Candice， 下次繼續帶你去逆轉人生，逆轉更豐盛嘅人生，顯化你想要嘅一切。我哋下集再見，多謝。如果大家都鍾意我嘅頻道嘅話，請你哋按讚、分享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多謝，拜拜。